會場嘅人流氣氛呢，我覺得係開心咗嘅。但係呢，我行多第2、3日呢，我真係覺得明顯人係少咗嘅喎，即係個感覺。但係唯一隻 canteen 呢，好多人啊，好攞嘢食嘅時候呢，大家都排長龍嘅，即係最犀利呢度。同埋今年係好多賽車入到嚟，有 Tag Heuer 啦、雕陀啦，同埋 IWC 啦，即係幾架真係方程式嘅車咧擠晒喺度呢，個感覺幾得意，好似有翻一個大 trend 咁樣感覺。嗱，咁樣講啦，我就冇得比較啊，因為我第一年嚟啦。咁但係由我4月1號第一日踏入嚟開始，我覺得好興奮咯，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喺門口等緊，嘟個 QR code 入閘，沿途一路行咧，個個好似好趕啊！我覺得個氣氛好興奮嘅，你見到嗰種熱誠喺度咯。最人逼嘅咧就係食飯嘅時候啦，一入到去食嘢，喺出邊根本揾唔到位，因為個個都去到嗰度咧，好似永遠都唔夠位咁樣。咁所以同埋去到嗰啲 booth 度咧，我覺得大部分每一個啦，都好多人嬲住，好似蜜蜂嬲蜜糖咁樣咧，直情係你好難攝到後。如果你係冇話一早係 book 咗，係要入去睇嘅，你會喺門口嗰度入去睇錶咧，其實都幾辛苦。咁所以整體嚟講咧，我會覺得係好熱鬧啊！今次呢個 Watches and Wonders 呢個標誌，我今年之前對上一次嚟呢，就係2年前嘅 Watches and Wonders。咁我記得嗰陣時就啱啱係疫情後完結晒之後嘅第一次。咁嗰陣時就係、即係嗰次就係好似大家好耐冇見再重逢咁樣啦。但係今次嚟到呢，就見到 pretty much 係 back to normal 啊！我覺得呢個世界。所有嘢都 back to business， 即係好似有嗰種馬照跑舞照跳嗰啲感覺咁樣咧，幾開心嘅，見到呢個情況。我諗我由1998年開始參加一次叫 SIHH 嘅標展啦，咁而家叫 Watches and Wonders。你自己計啦，我唔知幾多年啦，總之係20幾年啦，起碼係。咁我覺得今年咧嚟之前咧就諗住經濟咁唔明朗咧，應該就可能個氣氛唔係咁好啦，同埋可能大家啲牌子都係忍住唔好出咁多好標住，但係嚟咗之後發覺咧氣氛就好好啦，好多人啦，同埋咧比較喜出望外嘅就係大部分牌子都有好多嘅好嘅標走出嚟嘅。Cubitus 啦，之前舊年出都係好大話題啦，咁大家有少少覺得45mm 太大嘅，大家都 expect 佢會唔會改細啲咧？即係變咗40mm，好容易帶咗好多嘅。但係佢而家就淨係出咗白金同埋紅金。咁我覺得如果出鋼係，我覺得係可以即係繼 Nautilus 之後咧，即係 PP 仍然係咬住咗嗰個鋼標嗰個鋼王地位咧，可以話係嚇。咁即係睇佢搞個色，因為40mm 比以前真係容易帶咗好多嘅。跟住第二隻就係卡地亞嘅10嘅 Digital 啦，咁之前已經睇過少少相嘅，咁嚟到真標我睇呢，重點啊仲斯文。我自己其實呢，知道佢 PT 個比較特別啲嘅，將嗰個小時擺咗去10點鐘位，有少少打橫瞓咗喺度嘅。分鐘個線形槍呢，就擠咗喺4、5點位，但我自己比較中意紅金啊、黃金啊、白金嗰個擠法，即係喺翻12點同埋喺6點鐘位。我覺得隻錶戴起嚟真係好得意，好有格嚇。第三隻我都係會中意 Grand Seiko 啦，佢今年出咗紫色嘅春日花系列，咁就 Grand Seiko 永遠都講過係㗎啦。無論你買幾隻之後呢，你永遠覺得佢只要有啲新嘅改動、唔同嘅色呢，你依然咁中意。仲有一隻呢，一定係數即係 UFA 啊，即係佢始終係由機械發條推動啦，一個 Spring Drive 嘅系統啦，嚟到1年只係差正負20秒，咁呢樣喺功能上已經犀利啦。咁但係更加緊要，我覺得就係嗰個用信州嘅冰藍嘅微藍冰藍盤啊，啱啱咁多個冰藍面呢，呢個最靚之一啦。同埋佢37mm 標盤呢，一流啊！對我嚟講，仲有一隻中意係估唔到啊，就係 PSA 嘅 Polo 79。咁就唔係因為全資源嚟啦。咁我之前一直有留意㗎啦。舊年出咗黃金同埋黃金標盤啦，今年出咗白金配銀色嘅標盤。咁當然啦，佢嘅定價都成70幾萬。希望佢會出鋼標啦，然後出個黑標盤啦，咁就應該幾啱我心水。當我開始接觸機械錶嘅時候呢，我睇好多書呢，我已經係會見到嗰啲 design 嘅錶，就係今年卡地亞出咗一隻 Tank。係 Jumping Hour 嘅，咁我好中意佢哋其中有一隻咧係PT950 Platinum 斜窗嗰個款，戴住嗰隻錶咧有一種好似嗰啲情懷翻晒嚟嘅感覺啊！
咁所以咧，我係特別喜歡嗰一隻錶咯。咁如果你話令我有一個衝動，我好想去睇，覺得好得意嘅，就係 Hooklance 嗰隻機械人咯。我唔將佢界定為一隻錶，佢好似百變機械人咁咧，可以整嚟整去，可以唔戴錶都可以放喺度做 display 咯。我覺得係幾有驚喜嘅嗰隻嘢。咁大家都知道啦嚇，你哋揾得我都知道我係好中意帝陀嘅一個狂粉啦。咁佢哋今年係出咗一隻BB58嘅紅色紅面啦。咁我覺得佢轉咗嗰條新款嗰條鋼錶帶咧，我中意嘅。其實我等咗好耐㗎啦，而且係紅色。以前佢哋舊款嗰隻79190咧，我就冇買過。咁所以呢一隻紅色嘅話，我都幾 OK 嘅，我幾中意嘅。如果大家唔介意嘅話咧，我講多一隻我覺得幾好㗎啦，即係我戴咗上手，我又唔想，我又幾啱我 style 㗎啦嚇。雖然嗰隻色係有少少鮮豔嘅，我覺得就係 HMOSA 嘅 Endeavour 有隻紫色嘅大明火錶面，因為佢哋其實之前都出咗隻綠色嘅大明火㗎啦嘛，咁嗰隻我就冇嘅。咁但係今次見到佢出嗰隻新嘅紫色咧，我覺得好似感覺好新鮮啦，對於我嚟講。第一隻會係 Hooklance 嘅 Retro Vision 85，嗰個係我未入場之前咧就見到咁多位行家 post 啲相出嚟咧，咁嗰個錶係好似我哋細個玩嘅一隻機械人膠錶，可以拆出嚟，跟住將嗰個錶咧就變成一個機械人仔咁樣。咁佢今次就係做咗一隻認真嘅版本，就係 Titanium 大隻啲嘅。呢個係我一入嚟嘅時候係最想去戴上手玩下嘅錶，非常之有玩味啦。咁啊，第二隻有印象嘅咧就係 Cartier 嘅 Tango Guichet。基本上我每一個 WhatsApp group 都有人講㗎啦，今次呢隻錶。最大嘅話題就係佢有一個 Platinum 嘅特別版，印象中好似200隻，好多人都會問究竟呢隻錶係點睇時間，應該點樣戴嘅咧咁樣。咁所以亦都係一隻未入嚟之前就已經好想睇，咁亦都好開心有機會試上手啊，玩咗一陣嘅錶啦。咁亦都個機殼打磨嗰啲都係即係好靚嘅，因為佢本身係冇錶面乜滯噶嘛，係成個殼咁樣。咁嗰隻我相信都係今年會幾受大家歡迎嘅款式。跟住另外有一隻咧IWC 就 Ceramic 嘅 Engineer 42，驚喜在到正式嘅時候見到個價錢係比我預期嘅親民啲。咁佢比起之前講隻 Engineer 用咗一個82嘅機芯啦，咁就係即係靚啲嘅機芯。跟住 Ceramic 帶 Asharian 之前就帶住隻錶周圍去咁樣，所以呢隻都係矚目度幾高 ，exceed 到我嘅期望嘅一隻錶咯。其實本來就好難揀嘅，咁但係呢，就有一個好處呢，就係其中一個牌子出一隻全世界最複雜嘅手錶啦，咁嗰個係江詩丹頓270週年嘅作品，就係閣樓工匠系列裏邊嗰隻叫做 Solaria 嘅，好多天文功能我都唔識用。咁隻錶咧就45mm，但係喺大輻射錶嚟講咧，我諗佢係一個可戴性好高嘅一隻錶，同埋嗰個上高嗰個嘅佈局咧係非常之清新同埋好睇嘅。咁第二隻我想推薦嘅錶咧相反啦，就非常之簡單嘅，就係卡地亞 PV Collection 裏邊嘅 Tank Guichet 嗰個嘅款式。咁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限量200隻 Platinum。嗰個分鐘嘅開口咧係斜開嘅，咁嗰隻就最醒神、最特別啦，我覺得喺呢個 collection 裏邊。咁第三隻咧就係 Patek Philippe 嘅 Calatrava 8鏈，有 day date 同埋係呢一個嘅 power reserve indication 嘅。咁不嬲都好中意 Calatrava 嗰種好古典味道嘅設計啦。咁通常咧就我以前係中意佢啲比較簡單小3針錶嘅，但係今次佢加咗 day date 同埋一個特長嘅動力儲存咧，令我覺得咧作為一隻日用嘅錶嚟講咧，會係更加合適嘅。真金白銀啊！想買嘅錶咧好得意啊！即係一個天一個地啊！首先我會想買 Tag Heuer 嘅 Formula One 啦。咁萬幾蚊、15000、6蚊都冇記錯，膠帶或者鋼帶。咁出咗好多顏色，我好中意藍色嗰個系列嘅。有翻以前我戴 Heuer 嗰種6、7千蚊買隻 Heuer 嘅電子錶嘅感覺啦，好青春啊，好懷念嗰個時間啊。咁同埋就係好開心啊！即係成隻錶萬零蚊買到入咗坑先所謂，然後太陽能機芯啦，
無論你哋混黑咗佢，跟住機芯停咗，只要你曬翻5分鐘度呢，佢係會喐翻嘅喎。咁我覺得買 Tag Heuer 萬幾蚊呢個係好開心嘅。咁第二樣，突然之間我今年又好奇怪，見到 Parmigiani 嗰隻 Perpetual Calendar 呢，好鍾情喎。嗰個粉藍嘅標殼啦，嗰大細啦，微微9亞圈嘅 layout 啦，兩個微微度下 subdial 個設計成樣嘢呢，哇！一見到好中意，同埋 PT 機殼呢個話可以係我去買到嘅一個好頂級嘅選擇啦。80幾萬一個天文數字，但係覺得整體上佢樣嘢無論個 layout、機芯、牌子、設計，你咁稱心如意，俾你咁重嘅份量感呢，你就會點都會俾心機賺錢啊、儲錢啊，有朝一日都買到佢。因為買錶即係唔係年年換噶嘛。咁呢個係我唔知點解都係有幾大嘅目標，想如果有錢係想買到呢隻嘅喎。我會考慮去買Santos Dumont 有一隻透明嘅飛機仔嗰隻錶，佢係一隻鋼錶，上面有啲黑色拉架喺度咧。識得我個朋友咧，都知道我係中意去圓形嗰個版㗎啦。之前出飛機仔嘅時候咧，我就冇去我冇去買到嗰隻錶。咁但係今次嗰隻飛機仔又加埋落去嗰個我中意嗰個錶殼度咧，我覺得如果真係俾我有錢嘅話咧，我會去考慮買嗰隻錶。一隻真金白銀，我會覺得啊買得舒服又會幾中意嘅咧，就反而會係一隻 Tudor 嘅 Pelagos Ultra， 係今年新出啦，好明顯就係一隻全 Titanium 嘅 Tudor 嚟嘅。真身睇過咧，大隻少少，即係幾 sporty、幾 muscular， 同埋因為成隻 Titanium 又唔係好重啦。你勞力士想買隻全 Titanium， 基本上就我比較難啦。咁啊 Tudor 差唔多味道嘅，咁但係又 accessible 嘅，又我印象中嗰隻6萬幾蚊嘅咋，都係即係大部分朋友都負擔到嘅價錢。咁所以嗰隻係即係我相信唔錯嘅一個選擇嚟。本來咧我就真係要掙扎嘅，因為 Land Dweller 同埋呢一個Grand Seiko 咧嗰隻 UFA 咧，我兩隻都好中意嘅。咁而且個價位咧係比較即係宜人啦。咁但係Land Dweller 咧好處咧就係話佢有一個好正嘅新機芯啦，同埋一個新嘅擒重系統，亦都係勞力士第一隻有36000擺頻嘅基本嘅機芯製造出嚟嘅一個手錶，同埋佢個 integrated bracelet 都做得好靚。咁但係我個人咧就比較怕嗰啲好似 honeycomb 嗰個形狀，即係呢個係個人嘅問題啦。咁但係如果咪隻錶咧，我覺得係一個好 perfect 嘅一隻手錶嚟嘅。咁而家我揀咧就會揀咗 UFA 啦。咁一來咧就係佢係暫時嚟講最準嘅 spring drive 嘅機芯設計啦，一年個誤差只不過20秒，而且個 size 咧我覺得幾好，37mm 啱我啲比較細嘅手型啦。咁同埋咧就係佢嗰個冰藍色嘅由大自然即係長野附近嗰啲地方嗰啲森林啊、嗰啲雪景做出嚟嘅錶面，亦都我好中意嘅。咁所以我應該會係揀呢隻。